大家都知道，大家都知道我哋力曼咧上個月就正式喺英國嗰度 launch 咗，所以好多人都好想快啲了解下究竟力曼係一個咩品牌，點解突然間好似爆紅咗出嚟，個個都喺度用，個個都喺度經營咧。嗱，我今日就好榮幸邀請咗兩位嘉賓為我哋作出分享嘅，仲邀請咗一位好勁嘅人咧，幫我哋介紹公司添。咁事不宜遲，咧我就會邀請第一位嘉賓啦。咁佢咧其實係英國第一批嘅始創人，公司未喺開之前咧已經睇到個商機嘅啦。上年咧嗯加入埋力曼，帶領住好多移居英國嘅香港人一齊加入，幫到佢哋用皮膚靚一靚都不特止，仲賺埋錢。嗱，呢位小姐咧喺未加入力曼之前咧已經有10幾年嘅醫美護膚行業嘅經驗，不過結咗婚之後佢就選擇全職照顧屋企。但係佢都有 set 其他嘢啦，例如從事一啲名掛易經數字電話改運等等，亦都經營一個過萬粉絲嘅煮食平台。嗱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有請阿 Yogi 為我哋講下佢用咗 Rimmon 之後究竟有啲乜嘢巨大嘅分別啦。有請阿 Yogi。Hello，各位大家香港嘅朋友或者唔同地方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已經介紹到我咁勁，我真係有少少怕醜添。OK，咁好啦，喺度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翻啦，我點解會揀 Vmon 啦嚇？我記得前年啦，我要翻香港嘅，咁我就死啦，心諗大鑊啦，因為過得外國生活嘅，大家應該都會知道係冇乜點樣打理自己皮膚嘅，係啦，或者好多女士都係會懶啦，尤其是做咗媽媽嗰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諗緊啦，死啦，過咗嚟英國個皮膚好唔掂喎，咁點見人咧咁樣？咁結果咧，我就係不斷尋找下有冇第二啲牌子咧，覺得係 OK 嘅。咁啊試過唔係好理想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揾到 Vmon，俾我遇到 Vmon 嘅。咁我就的起心肝，覺得咦咁應該要一套咁樣去用啦，因為我都覺得個價錢啦，甚至乎佢哋講到個功效咧，好似性價比都好好喎。咁首先就係四大代言人咧，都令到我覺得唉唔使驚啦。咁佢哋都代言啦，我有咩好驚咧咁樣？今日好多人咧都會話，喂，你啲皮膚本身都咁靚啦，用咩都得啦咁樣，可唔可以二拎分享下我之前嗰係啦嗰幅圖？唔該晒，二拎。係啦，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嘅，咁其實咧，我咧，嗱，即係個女士們啦嚇，或者呢家男士都興噶啦，開美顏相機影相啦嚇。咁你見到嘅喺途中咧before 啦，就係其實我開重咗美顏嘅，大家都會見到我個皮膚狀況係會好乾啦，唔上粉啦，會卡粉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啲其實都係好缺水啦。另外，大家如果對比到咧，會見到我個兩邊個虎紋咧，其實都係比較深一啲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影咗相你就好似唔係好覺咁樣啦，但係我自己就真人就覺得好大分別嘅。咁到我用咗3個月之後咧，中間嗰幅圖咧就係都係開咗美顏嘅，但係大家都見到啦，同樣都係開美顏嘅。大家會見到個分別啦，就係光亮亮澤咗好多，平滑咗好多嘅。咁去到最尾6個月嘅時間咧，呢一幅圖咧係冇用美顏嘅，直接就咁樣影出嚟嘅。咁大家都會見到個皮膚咧，咦，直頭係幼滑咗啦，虎紋會少咗啦，上粉直頭係貼嘅，係嘛？大家都會見到個分別。咁所以咧，我係覺得好開心咧，係可以用到呢個護膚品，去改善我依家個皮膚狀況，譬如缺水啦、鬆弛啦。因為每一個皮膚狀況咧，其實都有佢想改善嘅地方嘅，並唔係話哇爆晒暗瘡啊，跟住婆婆樣啊咁樣先係覺得需要改善嘅，係咪？OK，咁例如好似明星啦。點解佢哋都會好高要求咧？就因為佢哋都要對鏡頭揾食啦，咁所以咧唔會話輕易去揀一套唔知乜嘢嚟嘅護膚品亂咁去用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覺得咧好多時我哋個皮膚咧用一啲產品咧唔理想咧效果咧，其實好大原因咧就係用咗一套自己唔啱用嘅嘢，係啦。因為好多時我哋都唔識得點去分邊一套護膚品叫啱用啦。首先，第二咧就係一啲冇效嘅護膚品嘅，咁結果個問題梗係越嚟越嚴重啦。咁我自己頭先已經都講咗啦，我係從事10幾年嘅美容行業經驗啦，都發現咧，我都中意試新嘢嘅。咁但係頭頭去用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覺得，咦，第一2個月好似OK 喎，幾好喎。後來咧就覺得冇料到啦，冇效啦。咁結果會點咧？大家應該都會有呢啲經驗，就係用下覺得唔好用，咁咪繼續再買第二啲啦。人哋介紹啲乜又再買啦。咁結果買下買下就一堆雜牌軍。咩牌子都有嘅，可能成套護膚品裏邊咧着住有5、6隻牌子，咁有好多可能都未用晒咧，咁就已經擺咗喺度過期就掉咗佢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幾浪費嘅，同埋長時間咁去用咧，個皮膚都真正發揮唔到話
用得靚嗰個狀況咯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慢慢覺得咧開始咧真係要去 pick up 一套護膚品去用嘅時候，就 Rimmon 帶到俾我有咁大嘅分別。咁我亦都講下啦，點解會有咁大分別啦？其實喺市面上咧，喺大部分嘅產品咧，90%咧都係一個叫做皮膚表面嘅護膚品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你會發現咧，用嘅時候咧，一用嘅時候係 OK 嘅，但係當你再長時間用嘅時候咧，就發揮唔到個作用咧，就係因為佢個分子比較大，屬於係一啲面層嘅護膚品啦嚇。咁而我哋公司咧 Rimmon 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佢係一啲導入型嘅護膚品，咁其實。我自己啦，差唔多用咗 Rimmon 1年啦，咁我皮膚咧其實好穩定㗎。二拎可唔可以俾我另外嗰張？係啦，嗱，大家可以睇到㗎，其實我皮膚咧係好穩定地健康，我覺得。唔單止佢用靚咗，而係我起身咧再唔會有嗰種煩惱，就係一起身照鏡睇下好唔好彩啦，今日好似盲盒咁啦。睇下有冇敏感先，一照鏡睇下有冇甩皮啊、乾啊咁樣嘅。而依家每一日咧，我起身照鏡咧，唔係講誇張，我係真係會話一聲，哇，OK 喎，今日皮膚幾好喎，即係我都依然仲係有舊嗰個狀態，就係去 check 下自己每一日起身個樣啊、個皮膚狀況嘅。咁所以我呢一樣嘢係令到我覺得係唔會再擔心我皮膚灰灰暗暗啊、好死皮好厚啊、上粉上得唔靚啊咁樣嘅。咁大家你會見到我都有化妝。我亦都係真係有搽粉底嘅，咁我就唔係淨係搽 BB cream 嘅，但係你見到個粉啦係冇卡到啦，係啦好薄啦，因為呢一個都要係你個皮膚嘅水分好夠先係嘅。咁另外就個虎紋都係好明顯係短咗啦，OK。咁我之前咧其實咧喺個眉心咧，我有我哋家族遺傳咧，我媽咪成日都有一條一諗嘢就會皺眉頭，夾住一條好比較深，但係好似好幼嘅紋咧係冇咗嘅。咁而我自己本身咧喺呢一個位咧，長期咧喺香港都已經係㗎啦，on and off 咧都會有一笪敏感鞋霎霎咁樣嘅。咁嚟到英國啦，逢係秋冬啊落雪嗰啲時間就更加緊要，直頭係一笪係會見到嘅，遮都遮唔到㗎啦。咁依家咧係冇晒嘅。係冇晒嘅，所以你可以睇得到咧，就係嗰個 Rimmon 我哋個品牌咧個皮膚個修復嘅能力啦。咁一套多功能嘅護膚品咧，其實係針對唔同皮膚嘅狀況嘅。咁我唔特別多講究竟佢有針對到啲咩問題啦，因為大家應該都會知道佢暗瘡啊，其他唔同嘅，即係我哋嘅相片好多用家真實都會見得到佢用完出嚟個效果係點嘅。咁另外咧就係都想分享啦。我用呢套護膚品咧，大概幾個月時間咧，就幫我解決咗我自己一直嘅煩惱問題，譬如毛孔。因為其實咧大家唔知唔知啦，缺水嘅背後咧，除咗上粉唔貼之後咧，下一個咧就係毛孔。毛孔就係跟住就開始鬆弛，然後就開始掉落嚟㗎啦，咁樣樣咯。咁所以我哋有時用護膚品咧，就唔係話等個皮膚差我先去用嘅。亦都明白好多人話我有好多唔同護膚品喎，咁我都用埋先啦。咁我自己咧就覺得係咁嘅，我唔好浪費時間。應該係如果個護膚品未帶到俾我想要嘅效果咧，我就真係把心一橫去用一個對我有幫助嘅護膚品啦。咁所以我喺呢段時間啦，由開始用 Rimmon 到依家1年啦，就算喺英國持續落雪嗰段時間咧，我都完全係冇甩皮冇敏感。呢個係帶到俾我一個好開心，因為我冇諗過唔需要靠任何儀器去導入啦。我冇去做 facial 啦，而係簡單淨係用 Rimmon 呢套護膚品，日常唔會應該係朝頭早幾分鐘係啦，搽完等佢吸啦。如果要化妝嘅話，咁夜晚就搽完，中意嘅話就搽埋個 cream 厚少少當 sleeping mask 咁去瞓覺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而咧唔好意思去睇翻公司嗰個獨家專利嘅圖，唔該晒。咁我講翻啦，少少分享啦嚇，點解我哋 Rimmon 個即係成分咁好咧？因為我哋有好多獨家專利嘅，我哋用一啲靚嘅成分同埋技術嘅。譬如我哋自家農場去種植巨型積雪草啦，咁仲有配呢個濟州熔岩能量水去灌溉嘅。咁積雪草咧，咁我講少少就係佢愛嚟修復皮膚嘅。以前咧遠古時代咧喺《本草綱目》咧有記載咧，就係啲老虎咧會碌喺個積雪草上面，當佢受傷嘅時候，咁啊自然好翻。咁所以科學家就去研究呢樣嘢，而公司就攞咗積雪草咧，再去用濟州熔岩嘅能量水啦，咁啊攞咗註冊咧，係20年係我哋攞個專利嘅，咁啊種植出嚟嘅積雪草係4至5倍大嘅，咁而我哋係用新鮮嘅萃取物嘅，就唔係用乾啊或者已經好耐啊嘅去做啦，咁所以喺個成分度咧係冇得頂嘅。咁另外就係微脂囊啦，咁好多高端嘅品牌咧都會有嘅。
譬如Chanel 啊、Dior 咁嗰啲啦，咁佢會係包住一啲營養嘅成分，滲透落個皮膚底層去釋放，而提升我哋個 product 佢個效果嘅。咁呢樣嘢亦都係我覺得好重要嘅，就係我哋成日去搽護膚品，同樣嘅動作。一個有效，一個冇效，來自於就係佢嗰個成分去製造出嚟，佢嗰個技術啦嚇咁樣咯。咁所以另外一個就係叫做超微流技術啦。咁一般咧就擺喺一啲醫學用途嘅，譬如一啲科技上面嘅，譬如如果可能女士會知啦。有紋眉啊，或者可能有做有紋身嗰啲咧，佢哋要搽麻醉膏噶嘛。咁麻醉膏咧就 exactly 咧係一啲用呢啲技術咧去幫你即刻搽落去，滲透落底層去產生一個作用嘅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全球首創擺喺護膚品上面，而唔係擺喺一啲醫學啊科技上面嘅。咁所以好多護膚品啦，亦都係嘅喺市面上好多時會帶想個效果發揮得好啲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要注意翻啦，佢哋會落好多酸性嘅成分落去嘅，係啦。咁或者一啲刺激嘅成分嘅，咁會令一個皮膚咧做一個破壞，跟住再去修復嘅原理嘅。而我哋個公司嘅產品啦，大家都會知道啦，係有德瑪5粒星啦，奶嘴都係3粒星嘅啫，安全指數。咁所以係大肚婆都用得啦。咁係非常之安全，而佢係冇任何一啲刺激成分落去嘅。咁所以佢就唔需要經過，哇！我修復咗個皮膚，破壞咗佢先，跟住等佢自己好翻。而係我哋係滲入皮膚嘅底層，去幫佢修復翻你過往一啲狀況啊，唔同嘅皮膚問題咁樣嘅。OK，咁所以咧，當你一路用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有一個情況出現時好時壞啦嚇。因為如果你有酸性刺激嘅嘢咧，有時真係會 on and off 嘅，有時得，有時唔得。但係 Vivon 帶到俾我就係，我覺得我皮膚越用越健康同埋好穩定嘅。OK，咁一間咁用心去研發一啲好產品嘅公司啦，咁亦都係點解我會咁放心去用 Vivon 啦。同埋咧，我亦都好中意分享俾我身邊嘅朋友，因為同樣地，我都想佢哋皮膚靚，好過佢哋再嘥錢去買一套冇用嘅護膚品啦。因為當你長期用一套冇用嘅護膚品咧，我自己過往經驗咧就係、劈埋晒一邊，唔用啦，直頭放棄治療。OK，咁所以咧，呢套護膚品咧，除咗帶俾我皮膚靚靚咧，我先生都係㗎，因為我都叫佢喂你用啦。咁好驚喜地咧，就係、我先生同一個坐喺度相距10年嘅歲數嘅另外一個先生咧。我先生個皮膚係仲後生過佢嘅咁樣咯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大家未開始用 Vivon 咧，甚至乎對皮膚咧都有要求啦，亦都想改善咧，就真係唔需要再兜圈去試其他產品啦。因為我都幫大家去試咗，係啦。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咧，大家都中意啦，亦都幫大家咧更加了解到 Vivon 嘅護膚品啦。多謝晒。話 Yogi 為我哋帶嚟咁詳細嘅分享啦，我亦都見到 Yogi 話，我估唔到你之前個皮膚同而家真係有咁大分別，而家你真係一個英國嘅人形招牌啊，完全係。唔係，係真係好似 BB 機啊！真係唔係吹水，真係幼滑啊，幼滑咗。冇諗過，因為我其實都唔介意我講嘅真實年紀係40幾歲，咁冇諗過40幾歲你都可以 turn back 翻到去後生嘅時間。咁所以切記唔好等到個皮膚真係壞咗啦嘅時候先去用啦。咁當然都係可以用嘅，咁但係越早去用咧就早買早享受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即刻邀請第二位。頭先我哋聽咗位女士分享，我哋而家第二位係一位男士，佢係一位香港土生土長嘅男士啦，由2022年咧就移居咗去英國。咁之前喺香港，佢一直都係從事一啲社會工作嘅，例如負責兒童啊、青少年或者家庭福利嘅工作。去到英國，佢都想突破自己，試下唔同嘅事業行業，例如包括咗 NHS 嘅醫療行政工作。但係始終發覺自己都唔係太啱自己嘅性格，直至到今年10月，聽到朋友介紹 Vivon，然之後好似大家咁樣聽一個嘅線上嘅招商會啦，親身出席咗 Vivon 嘅英國嘅開幕典禮，然之後咧就毅然決心加入 Vivon，更加係由資深經理啟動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有請阿 Paul 為我哋講解多啲點解身為一位男士都會選擇經營 Vivon 咧？有請阿 Paul。係啦，唔該晒，二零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我聽到。聽到啊，係咁啊，係啊，頭先啊，已經都簡單介紹我，但係咧我都預備咗個好簡單嘅先啊，PowerPoint 係咪可以 share？不過我都照講啊，一路揾嘅時候，咁係啦，頭先唔該晒阿 Yuki 講咗產品嘅好啦，咁我今日除咗係代表男士講之外咧，我都有好多嘢可以代表，例如其實咧，我同護膚咧
向來都覺得同我好大差距，我都冇諗過自己有機會係去從事呢行業。不過當我聽咗 Weman 之後咧，真係好唔同。我點樣遇見 Weman 咧？其實係好簡單，我喺今年9月10月，同大家一樣在座，而家喺網上聽到兩場網上分享，再加埋係因為我老婆個親戚啦嚇，即係有啲親戚嘅啲上線咧，有阿 Aki 啊，好似阿 Aki 都係啦，咁啊我就聽咗2次網上，再加埋即係個別介紹咗之後咧，再加多一樣嘢就係頭先阿 Elaine 都有講，就係我去埋今年喺英國Weman 嘅 Opening 開幕式，咁咧我就覺得。即係對我突然間好多嘢理解，即係無論係頭先阿 Uzi 用咗好多篇幅講咗，其實 Weman 幾咁好，呢個好肯定啊，呢個係因為個產品嘅威力令我雖然我唔係話用咗好耐，但係咧佢個來源啊，佢嗰種好多認證啊，同埋佢嗰個背後好多，尤其是男士啦，我哋更加知，即係成日講喂係咪真係咁好用啊？佢又真係有好多。背後好多團隊做科學嘅實證同埋繼續 ongoing 研究，咁呢樣好吸引我再去了解啦。咁所以我就開始咗啦，係啦。咁我係點樣而家係點樣去經營Weman 咧？就係頭先講咗，因為頭先個產品嗰個威力咧，同埋嗰公司嘅經營嘅模式。其實我除咗係 Weman 之外咧，即係呢度唔講開名啦。其實大家都知道坊間好多唔同各種嘅營養產品或者護膚品，即大家都明白啊。即係呢度都唔開講啊嘛。有好多老牌子，有好多新牌子。咁我都係其中之一個，我都有去參與過之前某個好大型嘅食品，但係一來喺轉咗環境啦，同埋可能唔係我第一開頭同個公司同步去發展，所以就算我幾努力都好，好似都唔係話咁容易有一啲嘅起色或者可能性係啦，咁所以就但係咧 Weman 咧。佢係一個新公司，即係雖然佢都已經係喺2018年開始，但係佢都仍然都係屬於偏向年輕啊或者短嘅成長，但係佢嗰個發展速度實在係驚人。咁佢驚人嘅原因就係頭先阿 Uzi 講咗，因為佢產品本身係好實力啊。呢個大家有機會真係要咁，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個公司個營運模式，佢同其他有啲唔同，佢係好開放俾大家去不斷去做宣傳同埋去廣告俾人認識。同埋仲有一樣就係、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講我自己護膚啦嚇，我咧就大家睇唔到啦嚇，其實我真係一個典型嘅一個男士，可能我就係真係用水洗面係啦，所以我同阿 Uzi 咧應該係嗱你係護膚即係介紹出，我係真係另一個極端地球人嚟嘅。我未用之前咧，我未係差，但係我係月球表面嚟嘅。咁但係而家我用咗半年咧，唔係用咗冇半年，係即係用咗半個月啦。我老婆都話：哇，真係嘅喎，唔係講笑嚇，呢個唔係即係做妹，係真係有唔同咗。咁當然我會繼續再用啦。咁但係點解呢個都？但係你諗下喎，頭先講咗 Uzi 你哋嗰個哇，又導入又嗱，你睇我不嬲剪頭髮咧，香港咧我都係嗰啲速剪嚟嘅。所以你諗下 Weman，哇咁吸引，就咁普通搽就已，咁你話係咪正啊？直情係啱啦，所以唔好話女人啊，男人聽到都覺得哇呢啲啱啊，即係直情就搭上去就已經有效果，啱唔啱先？即係呢個係 powerful 啊嘛，所以呢個係易用，我咁講嚇，即係我唔會好似咁多Uzi，我知我要向你請教，但係我真係講唔到好多你啲歷史嗰啲護膚，但係我起碼講到，咦，我好幸運咯，一開用如果用得到咁正，係好似搽。即係擠牙膏就用得啷口就掠咁，哇係咪正先？真係無敵啦！咁同埋咧就我好中意對人工作啊，因為 Weman 咧雖然而家我係好仲係好年輕啦嚇，啱啱入嚟，但係我睇得到裏邊有好多喺度做嘅同事咧，佢嗰種即係當然大家有好多唔同嘅過去啦。我以前點點，而家我即係點啦？嗱，就正如好似 Weman 個名咧，係大家順便講俾大家聽啦，即係我哋自己知就係靠重生啊！
咁即係變咗好似一齊入去再做嘅時候，大家都好開心咯。我覺得又睇到啲影片，睇到啲相。咁當然入都係唔係會啦，即係有機會你再即係今日咧，你聽到呢個簡介會咧，你就算聽完之後好有問號咧，你唔使再你話嚇你如果你覺得仲想再聽，我鼓勵你再聽，因為咧你聽一次有時坦白講真，都會今日咁講係好濃縮噶嘛。咁我哋成日都有日日都有 talk 㗎。或者或者我哋好經常有唔同講座，所以我鼓勵你聽完再翻聽，唔緊要，好似温書啫嘛。或者再聽下 Chat Lunch 啲就呢個係保持開放嘅認識係好好。咁但係我因為我本身頭先阿 Elaine 都有介紹，我中意我以前係做社工嘅，我好中意同啲年青人玩，好好玩嘅。咁所以而家呢個公司咁年輕咧，好好玩咧，好多可能性咧，我覺得好叻。雖然我唔係做護膚底啦嚇，呢個我啱啱配合到有少少性啊。所以頭先講咗係。喺 NHS 做 admin 咧，我真係頭痕，我都諗緊，唉，唔通我做到60歲都係咁，所以唉，真係而家 quit 咗，我就即係就睇下有冇一個新嘅開始。咁而家啱啱講到咧，公司係起步階段啦。咁的而且確係嘅，係啊。咁睇先，我頭先係咪一路都冇 share 到個 PowerPoint 嗬？我睇下先啊，我睇下 share 唔 share 到先。嗯，我想問睇唔睇到啊？係咪睇唔到啊？睇唔到，OK。好見到啦，見到啦，耶，係咪見到啊？你要開埋耶，成個頁面係啦，OK。OK 哦，係啊，呢個咧就係我啱啱佢都係上個月咋，係啊，哇，你睇下我好中意見到人嘅面孔噶。即係我係好中意我以前讀 art 嘅，我好中意畫人像添㗎。咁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咁多可能冇問過你哋版權啊。不過你睇下，我好中意熱鬧嘅。你睇下呢個我都係我攝埋去，即係攝石人咁樣，我好開心咯。即係我就係、我想俾大家知，呢個係我哋英國蘇哥叫英國團隊，所以當然呢度撈埋好多香港啦嚇，我當一隊啦嚇，因為我哋一家人啊嘛 family 啊嘛。咁而家 Vman 咧。即係2018年頭先講咗，咁其實舊2013年就台灣，如果冇記錯，2014唔係2024係啦，2023係台灣，2024係香港，係啦，但係個2025咧，而家就已經有5、6個，即係直至到下個月係咪下個月日本啊？我冇記錯。2026年咧，哇！真係即係周圍好多唔同嘅，我講朋友啦，大家都好想去認識同埋去玩咧。即係大家真係而家公司真係起步階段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去了解去知咧，即係一個好時機，因為一來又可以有個新產品，真係前所未有地咁對護膚界有咁講嚇，即係一個咁好用。如果唔係啲人咁風魔同咁瘋狂，就一定唔會好尋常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你一定要唔用你都要了解，呢個我咁講。第二就係咁啱有咁巧公司個發展咁漩渦咁巨形式咧，你真係好大機會可以識好多唔同嘅朋友，因為冇理由咁奇怪，即係咁你諗下，即係好難得有時可以有個啱啱有個浪啦，或者有一個嘅個趨向咧，你可以即係我哋成日英文咧，即係有句説話都成日講嘅，即係 Can you give it a lift？即係話你係咪順個扁啊？Vman 咧絕對嘅力量咧，就算你唔係全程投入，你搲住佢咧，我覺得你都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視野拓展到，所以我就會睇到我可以睇有冇機會同公司同步拓展到世界嘅視野咯。好啦，咁我係點起步咧？其實我就一陣可能有機會阿 Vicky 會講多啲，不過我就係由 SM 即係資深經理開始，咁原因係即係我覺得因為我個策略就諗住都係有啲，因為我哋其實係每個直銷嘅，咁我哋我都對產品有信心咧，我係先覺得呢個嘅起步咧都方便我去俾人認識啦，同埋係去我一樣帶住呢一個嘅嗰個咁樣嗰個 level 咧，咁可能俾人又同步，我又會再認識多啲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個比較容易一啲。咁當然一陣阿 Whisky 會再解釋多少少，呢個係我啟動嘅方式咯。咁我此後係會點經營咧？3樣嘢。第一。我勤力用啦，好似頭先講，雖然好簡單，但係都唔可以即係
偷懶嘅，即係真係會你如果真係諗住要試，好似有機會產品認識，真係唔好用住其他，試下1個月或者2個禮拜，咁你要真係做好晒，你即係記錄下自己個感覺啊！我咁樣講啊，男人都要講感覺，係啦。然後咧，第二樣嘢就緊貼下公司嗰個嘅資訊，包括好多講座或者有啲嘅嗰個。即係例如真係咁啱去到你國家嗱，如果你係喺澳洲嘅，你真係嚟緊或者泰國你嚟緊，我哋有開幕式，你真係唔好錯過啦，係咪？或者唔得而家唔好嘅同步，我哋成日網上嘅咁，哇！而家真係好方便，我哋近乎日日都最少有一場，我哋叫做嗰啲即係會啊、分享啊咁樣。第三樣嘢就係當你覺得真係自己啱用啦，又或者真係覺得都好想同公司一齊同步，我講搭呢部 lift 嘅話。你真係多啲嘅分享啦，咁我日後嚟緊都有多，我比較少啲嘅嚇，因為我以前係比較用 Facebook 咧，我係真係觀察型嘅，但係我覺得而家都好多係好開放咧，可以互動多啲，我覺得係好正面嘅，即係包括係用 social media 啦，同埋我都係一樣，以前做開見人噶嘛，我都係見人都講咯，只要講到就講。咁呢個就係我3樣嘢嘅經營模式啦。咁日後再有好多更加有用嘅，我會再講多啲咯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同阿 Paul 為我哋帶嚟咁精彩嘅分享，即係咧聽到你係連剪頭髮都要去速剪嘅人，我就知你係一個好中意快捷，你就啱啱係，我絕對係啊，我絕對係。個風口呢個潮流呢個趨勢。咁好啦，大家聽完兩位，一位男士一位女士分享完，都想快啲了解下我哋公司究竟有乜嘢優勢啦，係咪？咁嚟緊咧，我就請咗一位好勁嘅人士為我哋講公司嘅優勢啦。咁佢咧其實喺力萬未嚟香港之唔好意思，佢係 locate 喺香港嘅。佢而家身處香港，佢喺力萬未去到香港之前咧，其實就睇中咗力萬呢個 brand 噶啦，亦都成功成為咗第一個將力萬帶入去香港。唔單止係咁喎，佢短短5個月升咗上 director 嘅級別，然之後第8個月已經升咗做 senior director， 佢係全港第一個，亦都係而家香港最高位階嘅人啦。咁其實佢只係用一部電話就成功做出咗99% 嘅陌生市場客戶啦。1年裏面佢自己嘅伙伴已經遍佈咗全球15個國家，條 team 更加係帶出咗7個董事或者以上級別嘅伙伴。嗱，順帶一提啊，呢位女士咧就係 Whisky 啦，佢係有2個好細好得意嘅小朋友，所以真係好犀利，事業同家庭都兼顧得咁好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邀請 Whisky 為我哋講解下公司嘅背景同優勢啦。有請 Whisky。嗨，好耐冇見大家啦！今次我哋呢個英國分享會啦，我哋用廣東話嘅，因為我哋英國有好多香港啊、中國人啊、華人噶嘛。咁我都想即係分享下啦。我而家分享個 screen 先，等一陣啊，係咪睇到啦？睇到。OK，咁好啦。嗱，頭先我聽到阿 Yogi，亦都聽到阿 Paul 分享咧，我覺得好多嘢有相似有唔相似嘅。咁我都好簡單講一下，我之前係做啲乜啦。咁點解我會為 Remon？其實唔係淨係我相信咧，頭先各位分享或者已經喺 Remon 嘅人咧，已經係好瘋狂噶啦。點解咧？我本身咧係從事咗20年美容嘅行業啦，係做護膚品 counter，即係 Sogo 啊、連卡佛嗰啲我都有返過噶啦。咁對護膚品咧係好認識嘅。咁但係點解會轉型咧？之前2020年開始已經係香港全世界啦，都疫情好犀利。咁嗰陣時我就有第一個小朋友啦，咁一直就尋找一啲機會，因為覺得我係幫人打工嘅，就算我嘅業績考咗幾多百萬、幾多千萬嘅話，我袋落個袋度其實都係嗰份人工嘅啫。咁但係你話咁多年以嚟有冇諗過創業咧？我相信好多人都想做老闆嘅，係咪？但係創業要啲咩？好多資金啦，又有風險啦。咁我自己係一個唔中意冒險嘅人嚟嘅，老實講，咁亦都攞唔到咁多錢出嚟去創業。亦都唔想輸，咁一直就係揾緊一啲機會啦。咁到2024年，係啦，我有冇記錯？係冇記錯。2024年，我就 quit 咗份工啦。當時咧，我係如果做美容行業嘅話，喺香港或者全世界都知道 L'Oreal Group 其實係一個龍頭，代表龍頭嘅一個企業啦。我喺 L'Oreal Group 度做咗咁耐噶啦。咁其實好多人都唔會捨得走嘅，因為大企業係咩咧？福利好。
有小朋友嘅話咧，一定係會覺得醫療福利好，係唔想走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，嗰份人工我又覺得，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咯。你話袋住幾萬蚊喺香港，難唔難生活咧？唔難嘅，不過唔會使得好開心。老實講，係啦，即係唔可以盡情咁使，因為香港人其實都中意有品味啊，要有要求嘅生活噶嘛，食一餐都可能講緊4位數字以上。咁尤其是嗰陣時，我已經係大肚有第二個小朋友噶啦。咁我一直真係揾一個機會，喺我自己咁耐嘅經驗裏嚟，我淨係想做翻護膚品嘅啫，我冇諗過做其他嘢。咁好啦，我喺唔同，例如馬來西亞、日本啊，我都寄過一啲，買過一啲貨寄翻嚟，想做一啲代理嘅，其實係想轉型做網上嘅，因為當時嘅趨勢的確係轉去 online 上邊嘅。咁但係我試過幾個牌子，我都覺得OK 咯，唔覺得好想去做，因為一嚟可能佢啲系列唔齊啦，二嚟我覺得未會俾我覺得嘣一聲個感覺。咁就係唔知係咪個天聽到我嘅誒申訴啦，或者一個許願啦。咁突然之間有一日咧，喺度碌 IG 嘅時候咧，就見到4大韓國巨星代言。喺我自己個好奇心底下，我就覺得其實做咗咁多年護膚品，其實有代言人好正常。但係4個韓國巨星4個都識過咁犀利嘅，咁我就留意咗呢個牌子。跟住我就想問啊，你哋香港有冇人做代理㗎？咁佢話冇，但係你亦都唔使諗啦。嗰時我係問一個台灣嘅朋友。台灣嘅人我唔識嘅陌生人嚟嘅，咁嗰時我就知道台灣即將喺呢個sorry 頭先2023年講錯咗，2023年12月先會喺台灣正式開幕，嗰陣時係2023年嘅7、8月度啦，即係台灣都未開，咁佢就話唔好意思啦，我哋淨係要有台灣身份證先可以加入嘅啫，如果你有朋友有台灣身份證，你再問下佢咯，咁我就問完之後就算啦，咁我一路。我都念念不忘，係咁上網揾佢嘅資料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啲成分好犀利喎，啲 packing 唔錯喎，咁我就好想做啦。到2024年嘅1月，我終於再碌 IG 嘅時候，見到另外一個人講話，喂，香港即將開始啦，我就把握呢個機會，即刻揾我想跟嘅 leader，跟住就2月度就收到一批貨啦，跟住一路用咗個零2個月，我就覺得呢個掂啦，一定要做啦。跟住我就一路喺度分享俾朋友。嗰陣時我仲係未知道幾多月開幕，亦都唔知係幾時正式 launch 嘅。但我就覺得呢個牌子係，我覺得要係把握呢個機會，所以就開始咗我呢個 Rima 嘅旅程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事不宜遲，就講點解呢個係一個千年難得嘅一個機會。咁我相信大家，頭先阿 Paul 有講啦。Yogi 都有提過，其實係好多品牌嘅商機周圍都有，商機處處係咪？但係係咪一個好適合大家去做，或者係可以俾大家發揮呢？似乎唔係。個個每次 Apple 出電話嘅時候，個個都會去爭、去搶、去排隊、去炒。但係如果大家有呢個機會加入 Apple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想加入。但係呢個唔輪到我哋去做，係咪？因為每一個事業一定有佢個黃金期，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先係一個黃金期。咁 so far 頭先講嗰啲，或者已經喺香港 MLM 有20年、30年、40年嘅話，都唔輪到我哋加入。你去加入隨時都去加入，但係你係咪一個對於你嚟講一個最好嘅揾錢機會或者發展機會呢？似乎就唔係啦。咁除咗我講呢間公司係啱啱開始，最重要係咩呢？佢係一個趨勢。好嗱。圖畫上見到魷魚遊戲啊，高登嗰啲，我相信大家耳熟能詳，亦都睇過好多。呢個就係趨勢。我哋有 K-pop，有呢個 K-drama，個個都好中意睇，無論係亞洲人又好，南美人又好，美國人都好，都好中意睇。點解呢？呢個就係趨勢。我哋要一個 timing 啱一個趨勢，所以韓國嘅呢個潮流呢。係呢，我相信係未來呢8年10年裏邊都會一直持續嘅，呢個就係趨勢啦。咁加上我哋公司嘅優勢啦，我哋有咩優勢咧？第一個優勢好簡單，我哋睇下呢個咁靚仔嘅係邊個先？sorry，呢個
個就係袁彬啦，袁彬就係我哋4大代言人其中一個，而影片上面就見到我哋濟州島公司嘅自家 AI 嘅巨型積雪草農場。咁頭先阿 Yogi 都講得非常之詳細㗎啦，積雪草係啲乜嚟咧？咁頭先阿 Yogi 講過嗰啲咧，我就唔重複講啦。反而咧，我就想講頭先我講呢個係其中一個代言人啦，袁彬就係代言我哋 Skin Care 嘅。咁另外大長今啦，大長今我相信係人都識㗎啦。就代言我哋一啲Inner Beauty 一啲濕條紋嘅產品啦。咁就有全自然金泰烯啦，分別係代言我哋 Potter Lab 身體同埋頭髮嘅用品。呢4個有冇人係未聽過啊？如果有就打個1字俾我啦。不過應該冇啦，係咪？有唔緊要嘅，就算唔識都應該望過佢哋個樣，係咪？咁呢4個已經係公司幫我哋做一個非常之好嘅 marketing。大家其實有代言，唔係話叫大家去追星嗰隻，而係話俾你知有代言人咁犀利嘅代言人都相信呢個牌子，用自己嘅名譽去代言呢個牌子，證明呢間公司一定係非常之可靠。咁中間咧就會見到我哋喺國際嘅唔同嘅時尚雜誌咧，都會見到我哋嘅品牌嘅蹤影啦，亦都喺一啲韓劇裏邊咧都會見到有啲 artist 揸住我哋喺個劇入邊咧揸住我哋嘅產品，呢啲係植入式嘅廣告，所以分分刻每時每刻都俾大家都認識我哋 VMON 嘅產品咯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喺美國拉斯維加斯啦，酒店裏邊啦、外邊啦都有大型嘅廣告牌展示嘅。咁為咗係咩啊？都係令大家更容易認識到我哋嘅品牌啦。咁第二個優勢啦，就係消費者100% 滿意。頭先我有講啦，4個代言人分別代言 Skin Care 啦、Potter Lab 啦，同埋 Livening 3個唔同嘅牌子嘅。咁我哋好簡單嘅啫，3個牌子唔多嘅，同埋由頭到腳趾尾都可以用到嘅嘢嚟嘅。咁頭先呢度 Yogi 有講啦，我哋有獨家嘅原材料啦，就係巨型積雪草啦、水啦，同埋頭先佢講得非常之好，講得非常之詳細嗰個最緊要個技術，點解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咁靚啊？好似 Yogi 咁，哇，唔用美顏都靚過美顏，就係因為呢個獨家技術，令到我哋咁好嘅成分可以落到我哋嘅皮膚細胞。咁呢度我都唔多講啦，我反而就想講呢個智能農場。智能農場咧，我哋啱啱都去完濟州島啦。我哋公司，我哋成日都話 crazy 嘅唔止係我哋老闆都 crazy。點解咧？老闆係想用一啲最好嘅材料，佢唔係要優質，佢係要卓越，要比人哋更加好。所以咧，佢寧願係自己花費大量嘅金錢去起一個農場，確保入邊嘅嘢係全部係非常之好嘅。有冇人即係上次有個伙伴比喻得幾好嘅，即係有冇聽過會有人為咗好靚嘅牛奶而養一紮牛啊？冇，但係老闆就係為咗要好嘅原料就開個農場。呢個智能農場唔單止係一個喺濟州島其中一個智能農場，而係世界最大而且係唯一一個智能農場。所以我聽到呢度已經覺得係非常之犀利同埋感動。老闆就係要做呢樣嘢。咁入邊有個智能農場啦，就可以確保嗰啲我哋巨型積雪草嘅品質啦。咁頭先阿 Yogi 有講啊，嗰啲老虎啊，中意打交啊，受傷就自己揾一啲積雪草嘅地方碌過咗，令到啲傷口容易治愈啦，係咪？咁我都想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好似睇唔到，有個藥膏嘅。呢個藥膏咧就好似香港嘅湯火膏咁，家家戶戶必備，睇下得唔得先？睇下得。等陣先啊，係啦，呢個咁係有咩用嘅咧？呢個咧就係積雪草嘅軟膏啦。韓國咧每一家每一戶都有噶啦，就係放翻你有損傷啊、界損啊，有啲咩唔係頭暈身㷫嘅，即係可能皮膚上啊一啲炎症咧，全部都可以用呢個去治療嘅。咁所以你話積雪草本身係咪已經一個好好嘅一個原料啊？但係我哋用咗巨型積雪草，巨型積雪草就係佢入邊嘅消炎啦、保濕啦、抗衰老嘅有效成分咧，都係除咗個體積大之外咧，都係加倍嘅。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犀利啦。咁尤其是我哋
有個 AI 農場係咩？係新鮮嘅。出邊咧坊間咧好多護膚品都係有用積雪草嘅，冇錯。我哋除咗巨型之外，我哋係新鮮嘅，唔係人哋嗰啲乾晒。但係我哋每一個護膚品嘅成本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，但係賣出去嘅零售價一啲都唔高。所以呢個係咩咧？一個非常合理嘅價錢，但係一個好高質素嘅原料啦。好啦，咁頭先呢啲我就唔多講啦，因為頭先我講嘢嘅時候已經講晒啦。咁我哋個產品好簡單嘅啫，唔係話令到你靚皮膚咁簡單，而係由內到外由個細胞靚出嚟，個皮膚俾人哋肉眼見到你係有好明顯嘅唔同嘅。咁呢度有啲見證啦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用護膚品最緊要有效果，好似 Yogi 咁，好似我哋咁，其實一出去啲人都會見到，哇！你哋皮膚咁靚嘅，用啲咩啊？咁我哋好直接話用咗我哋公司嘅嘢，其實就係咁嘅。呢個真心好真誠咁樣分享俾人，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生意。敏感皮膚可以做得到啦，呢個係暗瘡皮膚啦、發炎緊嘅皮膚啦、成熟皮膚啦。有色素嘅皮膚啦、毛孔嘅皮膚，全部都可以改善到，係一套護膚品就可以改善到唔同問題嘅。咁所以係好簡單，亦都好似頭先阿波話，唔似要咁麻煩。男人最緊要咩？簡單方便，可以用到。而家呢個就係男男女女小朋友都可以用得到嘅嘢啦。咁除咗skin care 啦，我哋都會有Porter Lab 啦。咁呢個係純素嘅，亦都係安全等級即係認證俾較高嘅一個產品啦。咁所以可以大家係用得安心同埋有效嘅。咁呢啲產品我就唔特別講啦，因為如果大家想聽得多啲咧，就可以喺我哋產品嘅training啊，或者想了解多啲咧，可以揾翻你哋介紹人去再了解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啲真實見證啦。頭髮我都係呢度會講多少少嘅，因為出邊咧好多，唔係出邊好多，係其實好多人都會有一個脫髮嘅問題嘅，男男女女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個就正正可以幫我哋去令到頭髮嘅頭皮逆轉，生翻啲頭髮出嚟。咁呢度有男啦，有女啦，尤其是中間嗰位咧，就係我一個澳洲夥伴嘅先生啦。咁外國大家都知道係用硬水嘅。佢本身見到個頭頂都真係好明顯係有啲地方係禿咗，但係佢只不過係用咗短短嘅時間，可以生翻一啲毛毛出嚟，仲要都幾濃密嘅喎。咁其實哇，我真係覺得好犀利咯！一套產品可以幫到人之餘，又可以當一個事業。我相信其實好多人都係覺得呢樣嘢先係最正，即係我覺得賺錢係重要，但係仲可以幫到人呢樣嘢，我覺得先係最緊要咯。咁亦都係點解我咁中意做呢間公司嘅原因。咁最尾就係頭先我哋講啦，有啲內在嘅濕條紋啦，呢個 collagen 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 呢個 best seller 嚟嘅。點解咧？collagen 嘅濕條紋好多，坊間真係好多，但係我哋呢個係用亦都有巨型積雪草喺入邊，亦都有谷胱甘肽。啲成分可以幫到你啲咩有幾犀利咧？我就唔多講，但係我就係想話俾大家知，唔止皮膚靚，唔止可以飲到皮膚靚，唔止到指甲頭髮可以生出嚟，仲可以令到你本身身體有炎症啊，或者一啲關節嘅問題，全部都可以有明顯改善。咁呢個就係佢嘅賣點啦。咁我哋亦都有 make up 啦，make up 我就唔多講啦，但係只係想話俾大家知，其實我哋所有可以用到嘅產品，我哋公司都會有，嚟緊我哋仲會出更加多唔同嘅產品添。好啦，第三個優勢咧，講數字啦，係咪先？做生意最緊要講數字。我點樣去睇呢盤生意咧？當初我咪話台灣都未開始嘅，咁我咪睇美國咯。我就見到哇，美國一啲外國人都中意 K-beauty，仲要個生意真係非常之唔錯喎。咁就決定咗去加入噶啦。咁香港簡單，香港喺頭半年咧做咗1億港幣啦。咁我知道咧，就差唔多而家嘅累積咧就差唔多係幾多啊？2億美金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差唔多係呢個數噶啦。咁哇，非常之勁喎！而家係10幾個月啫喎，年幾啫喎。咁仲要大家知道啲價錢，可能頭先嗰個洗頭水3支都係700幾蚊港紙。咁究竟點解會可以做到個生意咁犀利咧？
真係因為產品會説話，第二大家都係睇中呢個商機，所以係發展得非常之快。所以阿 Paul 話：哇，佢入嚟嘅時候話又啱啱喺英國10月啊，下個月又話日本開咯喎。係啊，我哋公司就係咁快㗎啦。我哋公司就係有咁有實力，就係要開5年裏邊要開50個國家。係啦，咁好啦，講去嗰個獎金啦，我相信大家聽咗咁多，最緊要係咪個獎金啊？獎金咧，佢嘅發放比咧係超過60%嘅，可以去到。咁好多人話哦，直銷我唔中意帶團隊喎，咁我冇咩興趣。啊，唔係啊，我哋除咗一個直銷做團隊之外，亦都可以做一個微商。即係如果你想買一件賺一件，咪可以做翻微商啊，銷售嘅模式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啊，我都好中意帶團隊嘅喎，咁咪微商加直銷嗰個 pattern 一齊去做咯，係冇問題。最緊要我自己都好多伙伴講，佢哋係好中意睇中呢個生意，係唔需要你去到，譬如去到 senior manager 或者 manager，你唔需要再每個月去買嘢去維持呢個。你去到 manager 同埋 senior manager，你其實你就唔會跌翻落去。所以你話哦，有陣時我想去下旅行 chill 下，過幾兩個月先繼續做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㗎。你可以，因為你個位階係唔會跌翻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人性化啦。咁我哋嘅獎勵計劃亦都係透明度非常之高，每一個人都係望住同一個獎勵計劃，唔會話喂 Whisky 嗰個你係咪 percentage 高啲㗎？唔會㗎，你都可以計到，你知道我幾多業績，你其實可以計到我份量嘅。所以呢個我覺得最緊要一間公司咩啊？揾到錢透明度高，唔係話淨係上面嗰啲人先可以揾到錢咯。因為我都好老實講，下邊啲人努力過我，如果唔係努力過我，冇人會努力過我嘅。如果下邊啲人好努力嘅話，其實都可以有機會嗰個收入係會多過我，呢個係好正常嘅。咁大家見到其實我哋有分唔同嘅ranking啦。咁你一入嚟，哦，如果你覺得產品唔錯喎，你想用平啲嘅話，就會可以用呢個經銷商同埋 manager 開始啦。咁但係你話哦，唔係喎，我都覺得睇中呢個事業，好想發展快啲喎，咁就可以由 senior manager 去啟動啦。咁頭先講到我最想講就係 team leader 啦。企業家其實係一個，我覺得係一個中間嘅一個可以講一個轉捩點嘅 ranking 嚟嘅。如果你想開始賺一個被動收入，大家一定要由呢個 team leader 去睇。但係你話哦，我可唔可以一入嚟 team leader 㗎？可以。咁但係我哋唔係呢個係比較特別嘅例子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點樣最快速可以去到 team leader 咧？好簡單，由資深經理開始啦。資深經理你除咗可以用產品用平啲之外，你亦都可以快啲到達 team leader。而 team leader 點解話開始一個被動收入咧？我講大概嘅收入啦，大概嘅收入就係1至2萬美金左右啦，1至2萬美金左右。而佢亦都可以開始得到我哋一個輔導獎金嘅。呢個輔導獎金好簡單，而家我當我係一個 team leader 啦，公司就好鼓勵大家培育多啲優秀嘅 leader 嘅。當我培育咗我當阿坡成為 team leader 嘅話，咁好簡單，佢嗰個月嘅收入，我當頭先講1至2萬美金，好冇？咁我齊頭當10萬港紙啦，好冇？10萬港紙我就可以直接喺我呢個輔導獎金度得到公司俾佢嘅40%，我就係4萬蚊，淨係 for 呢個輔導獎金啫，我未計頭先。大家喺個表度見到又會有銷售獎金啊、分享獎金呢啲全部都未計嘅，所以點解要好？除咗自己要好努力做 team leader 之外，亦都要培育大家。我哋呢個公司咧好得意嘅，好人性化，就係要有一個共贏，唔係淨係 win win 雙贏，係要共贏，大家都可以晉升，大家都可以到達自己嘅目標，大家揾到自己嘅價值。而大家一齊揾到自己可以得到嘅獎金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第一個 team leader 就係40%啦，第二個就20%，第三個10%。咁而家我大概我旗下嘅 team leader 有 around 100個左右啦。咁有啲喺台灣嗰啲好犀利嗰啲，同埋佢哋時間溫咗好耐，有啲300幾個。咁你諗下，哇，個收入係真係唔錯㗎，真係好唔錯。
咁好啦，咁去到director 嘅職級啦，除咗有嗰啲輔導獎金之外咧，director 嘅輔導獎金可以去到4代啦，資深董事5代，跟住全國董事6代，另外再可以得到市場嘅分紅。市場分紅好簡單，譬如而家我喺香港亞洲地區有台灣啦，開咗嘅有馬來西亞啦、新加坡啦、菲律賓啦，總之佢哋所有業績都關我事㗎啦。公司就會喺呢啲市場加埋嘅業績分一部分俾我，就係嘅市場分紅。咁所以即係好似攞咗公司嘅股份咁樣啦，所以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即係你會覺得啊，呢間公司唔係話掛住自己賺錢嘅喎，佢會覺得啊，你哋做 leader 都做得咁好嘅時候，都會想喺呢啲市場度分俾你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度我就唔多講啦，因為獎勵計劃係一啲再深入啲嘅嘢啦。如果大家再想聽咧，就揾翻你嘅介紹人再了解多啲啦。咁我哋好簡單，頭先講完獎勵計劃，最緊要好多人都話哦，我未做過 MLM 啊，我未做過 online 嘅business 啊。有冇人可以教我？我哋本身公司已經有一啲 training 啦，一啲系統俾大家去學嘅。咁除咗公司之外咧，團隊最緊要。團隊咧，因為有好多唔同，好似我哋而家做緊嘅招商會啦，我哋線下有一啲 K-pop up 啊，俾大家試產品啦，亦都有事業分享會啊，有一啲針對性唔同項目，譬如銷售 training 啊、產品 training，所有都有。只要你有時間嘅話，其實每一日都有嘢俾你學，而且都係好簡單。上 Zoom，如果得閒嘅話，咪實體咯，喺線下咯。咁所以唔怕你係一個新手小白，都會可以好快上手，因為我哋講求嘅係簡單複製。你複製咗你嘅團隊嘅 leader 教你嘅嘢，就係咁樣就可以開始噶啦。咁最尾啦，亦都係我或者大部分人睇中嘅嘢咧，就係全球連線。呢一個大家見到喺4月啦，馬來西亞、新加坡開，其實好多人去聽嗰啲，哇！唔係話做妹啊，全部自己人，有啲係全新嘅，會聽到哇，一間公司新嘅落地，其實會好有興趣去聽嘅。咁呢個就係4月啦。咁啱啱頭先阿 Paul 同 Yogi 亦都係我哋英國嘅我哋一啲 partner 啦。咁喺英國，我同阿 Paul 好夾啊，大家都係攞呢張相。係啦，我心靈相通，係我就見到我喺英國見到嘅係好多唔同國家嘅人，意大利啊、波蘭啊，好多國家我都覺得哇，特登飛過嚟去睇，因為英國咧係我哋歐洲嘅第一站，我哋公司亦都承諾唔係承諾係 plan 咗下年度會更加多歐洲國家開，所以其實個發展係非常之快，你亦都會見到其實。唔好話，有好多人同我講話男士啊，男士點做啊？我唔識護膚品，唔係啊。其實男士做生意係更加叻。我哋而家最高 ranking 嗰幾位，大部分都係男士嚟嘅，所以我覺得我哋女士都要繼續努力，要做好啲，即係冇理由護膚品我哋咁叻嘅話，輸俾啲男士噶嘛，係咪？係大佬，我咪先？想補充咧，喺 London 嗰陣時咧，仲係見到好多印度同埋巴基斯坦嘅。應該喺英國咧，其實喺某啲地區啦，我住中部啦嚇，咁其實係好多巴基斯坦、印度嘅人嘅。咁佢哋已經喺台上面，即係佢哋已經係做緊噶啦。另外就係有埋下拉證書嘅，因為下拉證書喺穆斯林咧，其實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喺佢哋個教派。咁所以我覺得公司係非常之完善去 set up 咗我哋英國嘅市場嘅。咁所以如果喺英國嘅未加入又好，或者做緊嘅咧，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福音嚟嘅。呢個係我補充。係啦，唔該晒 Yogi 補充，真係噶，因為佢哋自己親眼，因為我都相信，如果我香港未落地嘅時候，我好多嘢都未必係100%相信。即係正如而家唔同國家開緊，我相信啊，加入咗嘅伙伴係啊，佢哋會覺得呢個好好機會，但係唔夠親身去見到佢 launch，見到咁多人嘅時候，嗰種100%、200%相信。我相信而家大家就係、我哋話俾你知，我哋已經幫你睇過晒啦，用親身去體驗過，係一間非常實在，亦都有實力嘅公司咯。咁呢個咧就係、我諗呢個再遲啲應該揾唔翻嘅。如果我唔保留呢、個真係好初期好初期第一次喺香港嘅酒店度搞嘅 event 啦。嗰時係啱啱 launch，跟住咧每一次係越嚟越多人嘅，再新 update 嗰啲已經太多啦，我就冇再 update。即係其實每一個人都係見到一個機會就會捉緊，唔係話淨係了解。如果你淨係了解，其實冇用嘅。你知道嗰樣嘢都冇用嘅。但係只要你知道嗰樣嘢，你信咗再一齊去行咧，其實件事就會非常非常之快同埋容易噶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啦。頭先講咗咁多
公司好嘅嘢，咁揀啱團隊亦都係最重要嘅嘢。我哋 SS 團隊咧喺 Remon 裏邊咧係最多 director，呢度只係小部分，因為而家已經我諗係多2倍至3倍到啦，係啦 director，咁係發展好快啦，亦都可以話俾你知，跟啱個團隊嘅話咧，你要成為下一個喺相裏邊下一個，絕對唔係難嘅事，亦都唔係冇可能嘅事咯，係啦。咁呢個係2025年㗎啦，呢個圖。呢個2026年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已經係多咗好多嘅國家嗱，英國開啦，下個月就到日本啦，跟住之後意大利、智利、西班牙、愛爾蘭、哥倫比亞、秘魯，跟住仲有澳洲同埋泰國。我哋已知嘅2026年呢啲國家一定會開㗎啦。之後第 Q3 或者 Q4 會唔會有再多嘅國家咧？我相信係有嘅，咁大家密切期待啦。咁所以話而家我哋就係第10個國家啫，開到英國係第10個國家咋吓。頭先我講5年公司計劃開50個國家，咁仲有個40個國家，關唔關大家事咧？就要睇下大家而家行唔行動啦。係啦，40個國家喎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最尾就講一講啦。我哋濟州島頭先話老細都好瘋狂啦，整個 AI 農場，佢仲要整埋個 Women Village 啊，整埋條村啊。咁你話個老闆係咪好好咧？條村咧其實唔係任何收益嘅，佢係招待總之你成為 team leader 就可以去到濟州島，去呢個村度享受假期啦，亦都可以上 training 啦，亦都可以親身去到個頭先我講嘅智能農場，感受一下，同埋睇到、摸到、食到嗰個巨型積雪草。係啦，呢個我就唔講咁多，因為我相信大家睇得中呢個機會咧，一定會有份將來親身去噶啦。好，最尾就係講啦，一個事業成日都講啦，一個事業有唔同嘅期間嘅。咁開頭1至3年係一個黃金期，係咪Whisky 或者 Yogi 嗰啲早加入一定有着數咧？咁有着數，但係你而家加入係咪蝕底啊？唔會咯，你因為如果你想有將來40個國家關你事，其實而家就係好好。你諗下，你再過多你再下年，我當2027年啦，下年再開多10幾個國家嘅時候，人哋翻30個國家㗎咋，而家你有40個國家，所以。亦都有好多人話，哇！頭先嗰啲咧，拉丁美洲啊、南美洲嗰啲，喂，我唔識喎，又唔知佢哋講咩話喎，關唔關你事啊？Sorry 啊，頭先我講緊阿二玲介紹我嘅時候，嗰15個國家嘅伙伴咧，大部分我都未去過，我亦都唔識佢哋嘅。但係呢個事業就係好得意咯，可以有大部分嘅陌生人去相信你，去加入你，亦都。琴日唔識你，今日就係一齊拼搏，一齊去做同一樣嘢嘅人，所以大家真係要好好把握呢個機會。你今日聽完之後，未必會消化得晒嘅，因為真係好多資訊。但係當你有啲嘢想問嘅時候，或者你真係想了解多啲嘅時候，真係問你今日邀請你入嚟嘅人去了解多啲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呢個係真係我自己覺得唔可以 miss 咗嘅一個機會咯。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唔該晒二玲。好，thank you Whisky 為我哋分享咗咁多 Remon 啦，亦都帶嚟咗咁詳細嘅一個分析。咁我相信咧，今日喺度聽緊呢個 Zoom 嘅人咧，大部分都聽到力萬嘅商機一個機會喺度噶，所以大家真係唔好俾呢個機會白白流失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今日呢個會完咗之後，快啲捉住你哋嘅介紹人，問佢點樣加入，或者了解更加多我哋 Remon 啦。咁下次我哋再見，希望我喺 Remon 下一次嘅聚會裏面可以見到今日你哋出現。好，拜拜。多謝晒你哋，多謝阿 Paul，多謝 Yogi，多謝二玲，拜拜。